食草嘅啫，好似。食包都幾好嘅。係嘅，飲水。做乜嘢咧？除咗咁有啲好趕喎，佢哋。如果好似開咗車步咁樣嘅，啊，點解游得咁快嘅？佢哋佢以為有嘢食嘅。唔係因為有人攞隻包嚟出。佢係咪沖涼？冇啦，收翻埋啦，收翻埋啦。快啲你食啊！你可以餵佢食嘅，你餵唔餵啊？我俾少少佢啦。咬佢條尾啊！你好肚餓咩？好餓啊！係咯，點解佢哋咁好似好肚餓咁樣嘅？佢哋冬天而家係食唔飽嘅喎，係佢唔飽㗎，而家係。零食啦，只可以。咩事？比賽做咩？做咩要好想知佢哋係去緊咁急做咩咧？佢哋點解要咁急？唔係其他嗰啲係慢啲咯。佢哋跟上啦，嗰啲。啲衫隻係唔知做乜嘢。